各位標迷你哋好啊！見到呢兩隻標啊，標面顏色真係好吸引啊！仔細睇下先，其實咧就係海鷗超凡系列嘅五星標啊，係啊係五星標嚟㗎。記得咧之前有一隻咧個面啊全部紅色嘅五星標復刻版咧，好搶眼。不過聽聞咧嗰啲限量版已經賣晒啦。咁呢一隻咧就係39mm標徑啦，厚度咧就大概係11.5mm 左右。標二去標二咧就係44mm 度啊，咁非常之精緻啦。同埋呢個標面咧，金色原來咧係金色嘅火花紋嘅標面啊，好有質感嘅。拉出標冠一格啦，跟住順時針咧可以校到3時位置嘅日曆嘅。當然拉出兩格有停秒功能，可以校到時間啊。咁啊，海鷗嘅機芯梗係全部都係自家機芯啦。咁啊，見到6時位置咧寫住中國仔啦，亦都有5星喺12時位置嘅。咁呢隻標咧，嗰個標面嗰個吸引力啊，真係不容忽視啊！咁其實咧，我右手邊呢隻咧就係之前介紹過紅色面嘅五星標復刻版啊。不過呢一隻咧已經俾標迷買咗㗎啦，所以咧係攞嚟量一量相嘅啫，其實就冇晒㗎啦。但係個7寸嘅手腕39mm標徑啦，呢一個咧就係金色火花紋嘅。其實仲有另一個版本嘅，嗰隻咧就係搪瓷灑銀啊，即係有啲銀粉喺上面啦，所以你見到咧好閃爍嘅。兩隻標啊，離遠睇見到顏色好吸引啦，而仔細睇咧你就會見到啊，佢個標面嗰啲紋理啊，嗰啲銀粉啊，總之就好多嘢可以鑑賞啦。咁呢兩隻標咧都係配襯條黑色嘅皮帶啊，咁咧就有唔同色啊，白色嘅車線啦，就用針扣嘅。咁啊呢隻標咧就冇特別做透底啦，咁啊擰轉俾大家睇下啦，又多一粒星啦。呢隻標咧就50米防水啦，機芯咧就係 ST2130。同埋咧，就咁睇未必睇到啦。原來佢呢個不鏽鋼殼咧，係比316L 精鋼咧更加堅固同埋防磨蝕嘅喎。啊，所以咧，即係呢一個咧，又要加多粒星啊。所以底咧有粒星，咦，咁咪叫做6星上獎係咪應該係啊？咁呢兩隻咧，你見到啦。總之咧，藍色呢個咧就係搪瓷灑銀啊，即係有搪瓷啦。咁跟住咧，金色呢個就叫金色火花紋嘅，係啊。總之大家記住呢兩個嘅稱號啦，咁啊有興趣當然可以去到海鷗嘅旗艦店嗰度查詢嘅。咁呢啲標咧個定價原來咧就係11,270蚊嘅，但係大家去到話睇過呢個頻道，售貨員梗係識做啦。總之大家去到就可以睇下啲標啦，試戴上手啦。咁見到呢度3隻，總之紅色呢隻咧已經名花有主㗎啦，大家買唔到嘅。咁啊，但係另外呢兩隻就最新推出嘅，大家咧就可以考慮一下啦。真係平時正裝啊或者去街戴咧都非常之配合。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啦，拜拜。